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 啊。睇下我身後呢個湖景就知道，我哋再次嚟到錦繡國際花城啦。上次同大家介紹到呢個項目係舊年中山嘅銷冠啦，咁佢都賣得好好啲，貨量108方嗰個呢11、12棟，你睇下樓都啱封頂，但係其實好多單位已經賣晒㗎啦。今期主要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哋115平方同埋135平方。115平方呢就係我哋嘅10棟，135平方係我哋嘅8棟啦。面積呢係會偏大啲，適合邊啲 friend 呢係中意啲大廳呢大房嘅朋友。咁呢兩個戶型呢，你一定要睇落去啦呢條片。OK， 事不多講，我哋同大家去介紹下先。Hello， 依家嚟到我哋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異地樣板房嚟嘅。咁首先隨住鏡頭同大家介紹下啦。之前睇過我 video 嘅朋友呢，都知道花城嘅話呢，一直有做緊送全屋家私家電嘅活動。咁特別適合啲港澳朋友想要拎包入住喺中山、珠海、坦洲即係唔使咁多手尾，直接到時收樓就可以翻嚟住嘅話呢，呢度會比較適合噶啦。咁你鏡頭見到嘅包括我哋嘅茶几啦，即係呢個餐台啦、台凳凳、梳化呢啲都係交樓標準。我哋由我哋嘅一個飯廳同埋廚房開始介紹先啦。呢個廚房唔係話特別大 U 字型嘅，但係麻雀雖細五臟俱全。如果係話一家兩公婆翻嚟度假，或者一家3口啦翻嚟度假係啱用噶啦。咁同埋唔係話經常用廚房嘅人，因為依家翻嚟大陸住好多都係叫外賣啦、美團啦，或者話自己出去食啦。因為呢個廚房我之前接觸嗰啲業主，包括買咗觀山水啊、買咗江山匯啦、買珠海斗門都好多呢。唔知點解依家唔熱衷於用天然氣，反而咧佢哋驚有啲咩安全隱患，即係佢哋想嗰個天然氣改成用電嘅。我都見咗至少有3個業主咁做嘅啦，可能佢哋就唔諗住煮嘢嘅嚇，咁係呢個係兩碼事嚟嘅。你見到嘅，起碼佢發展商都有送嘅呢啲嘢，全部所見即所得，都係交樓標準。櫥櫃呢啲消毒碗櫃啦、雪櫃啦，係非常保證到業主收樓之後呢，唔使咁多手尾去購置，同埋啲時間心思購置擺喺嗰啲電器啊、梳化上邊啦，就基本買翻啲簡單嘅嘢就可以拎包入住噶。咁呢個客廳嘅話，其實呢之前睇過啦，唔大唔細，即係中規中矩啦，即係89平方嚟講。但係佢呢度嘅戶型實用面積去到89個接近90%啦，90%，所以係比較實用嘅。咁空調、電視機呢啲都送埋嘅啦。咁花城呢，我特別要講嘅一點就係，雖然我哋鏡頭依家展示到個湖景係幾靚下嘅個標，但係頭先講到啦，開場呢度係異地樣板房嚟嘅。咁89平方嘅話呢，佢到時賣緊嘅4期，包括佢10棟、11棟嗰啲都好啦，係冇呢個景觀太久啊。89平方呢度要同大家充分説明翻，只不過呢個發展商即係晚節係好識營銷嘅，將個樣板房設喺呢度，等啲即係顧客產生一種錯覺。不過我哋作為經紀都會同你講翻先。當然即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如果係話正真睇到108方啦，就有少少咁嘅湖景，同埋135嗰啲，因為總價大啲，即係面積大啲啊，咁個總價一定係高啲嘅。如果係呢個嘅話呢，就相當於係買嚟自己住嘅，但係景觀就冇咁氹嚇。咁 OK， 咁我哋講翻佢嘅一個休息區方面啦。頭先嗰個係我作為一個專業嘅經紀要同大家提示翻啦。咁呢度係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，會俾個鏡頭展示下。洗手間嘅話呢，都係所見即所得，見到嘅都係交標，同埋佢都係有明窗。咁作為住宅嚟講，有明窗呢個一定係基本嚟㗎啦。呢度就係第二一間房嚟嘅。呢個客房嘅話呢，可以俾啲仔女住，亦或者話有啲香港嘅 friend 咧過嚟大陸玩未買樓嘅，可以暫住喺你呢度啦。因為香港地先講嗰句話叫做咩啊？留食不留數，但係翻嚟大陸
大灣區係冇呢啲説法嘅，因為呢度啲樓夠細大、夠細闊氣，咁啲 friend 過嚟做客都有 face 啦。咁呢度呢，我要特別講下，呢度係我哋89平方嘅2+1房嘛，呢度係陽光房，咁發展商呢係送一半嘅。咁呢度嘅話呢，其實嘅話，佢到時交樓嗰陣時會喺政府，即係我哋俗稱住建局嗰邊咧報建。咁交標嘅話呢，佢唔同其他開發商，佢交標嗰陣時，感受呢度係冇幫你封埋呢個露台嘅，即係你到時收咗樓呢要自己去封埋。所以佢嘅 floor plan 嗰度會寫住2房。咁其實佢送咗一半呢，佢到時業主交咗房自己可以封埋起身。呢個係喺政策同埋政府允許嘅情況下係可以封到嘅，唔係話違規嘅嚇。咁所以我哋呢啲就叫做2+1房或者話3+1房。當然有啲發展商因為佢帶埋裝修就幫你封埋，但係感受呢度呢就冇幫你封埋。唔同開發商嘅一個即係交樓標準係唔同嘅。呢個我作為一個經紀都有必要同鏡頭前嘅各位觀眾朋友説明翻，係啦。因為我睇翻之前啲片嘅話呢，啲經紀都冇點講，就話呢度係3房，但係呢度封落嚟嘅成本其實唔高嘅。預計你封埋呢個窗嘅話呢，做到似樣板房咁樣，大概都係5-6千蚊咁上下。因為我之前都幫啲客做過。OK。咁嚟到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啦，洗手間嘅話呢都係夠用嘅。作為一個套房嚟講，都係話比較唔係話特別闊落啦，但係89平方嚟講嘅話呢，都係中規中矩啦。咁呢度可以擺個米八嘅大床，因為佢緊跟呢個飄窗台。咁呢個飄窗台呢就係贈送嘅，有啲香港朋友就中意啲咁嘅設計啦，可以喺度嘆下咖啡、睇下書。沐浴下陽光，咁有啲嘅話呢就卜埋個飄窗，咁呢度係贈送面積，休息區擺個米八嘅床都 OK 嘅啦。咁你見到呢啲衣櫃啦，呢個床頭櫃啦、床呢啲啦，都係夠標嚟嘅。包括啲燈嗰啲，咁就頭先講到開場嗰度啦，適合啲港澳朋友想買嚟，即係冇咩手尾啦，收樓之後即刻可以入住嘅，咁呢啲就啱啦，就會即刻到時交樓。即刻可以拎包入住，唔使等太耐。咁我俾大家睇下，啱啱同我哋嘅一個同事攞咗依家我哋呢個89平方嘅特價單位去鏡頭展示下，係最新嘅。如果係呢度，因為呢啲4字頭嘅就一定係平嘅啦，發展商先會攞出嚟做特價嘅，單價就1萬蚊咁上下，咁總價大概都係91萬。如果係18樓嗰啲都係92、93萬咁上下，89平方嘅選擇都唔係特別多嘅啦。咁OK，大概你又預92萬係總價去買下呢個單位，首期嘅話呢都係3萬蚊咁上下。咁嘅話呢，我哋去睇下另一個示範單位先。Hello， 而家嚟到我哋135平方嘅示範單位。咁之前有 follow 我個 channel 睇過我啲視頻嘅朋友呢，就知道108平方嗰個4房嘅南北通，其實115同呢個嘅話呢係一樣嘅戶型嚟嘅。咁嘅話只不過係大咗7個方。咁首先感受下我周圍嘅呢個園林綠化先啦。可以見到呢度嘅話呢係植物好茂盛嘅。呢個發展商嘅綠化係做得好好嘅，因為無非買呢度嘅朋友，除咗自己住啦，同埋另外就係養老度假啦。所以嘅話呢，佢嘅園林嘅社區環境係好緊要嘅。各位鏡頭前，你哋覺得係咪先？咁然之後，我哋睇下呢個115平方嘅4房嘅單位，係比108嗰個大咗7個方。OK。循例嘅話，其實同頭先介紹嘅89平方嗰個所送嘅嘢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呢度多咗間房，佢送嘅啲嘢又多咗啲。咁其他嗰啲咧品牌嗰啲啦、level 嗰啲啦，大同小異嘅啫。OK， 咁門口嘅話咧就係頭先講嘅呢間陽光房，送一半嘅面積，就係同89平方嗰個一樣嘅，要自己封翻。交樓嗰陣時係露台要自己封翻。如果要做間房嘅話，咁如果係唔需要嘅話咧，可以做埋一個植物房。種埋啲花草盆栽嗰啲都 OK 嘅。咁115平方呢個呢，亦都係南北通嘅。咁比方之前我影嘅嗰條片108方嘅話呢，佢係個廳係會闊啲同埋會長啲嘅，因為多咗7個方噶嘛。咁然之後嘅話呢，廚房仲會再大些少，會大些少，一樣係 U 字型嘅 design 嚟嘅。咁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嘅話呢，如果到時呢個方向啦係朝北，咁佢就係睇翻學校嗰邊嘅。呢度係作為生活露台。如果係景觀露台嘅話呢，都係比較全面。打開嘅話呢，佢可以作為南北通嘅。
咁個景觀嘅話咧都比較開揚。其實可以見到嘅話咧，呢個露台同108方嗰個係一樣長嘅。咁嘅話，呢邊嘅景觀面會更加全面啲，因為大時咧115平方呢個佢係10棟，咁係可以見到翻呢個湖景嘅。湖景都比較全面，咁其實115同埋108嘅話呢，爭咗7個方，個總價爭唔到幾多嘅啫，都係10萬咁上下，首期更加爭唔到幾多，月供都係幾百蚊咁上下嘅咋。休息區嘅話呢，佢就做咗3間房嘅 design， 可以睇下。目前鏡頭見到嘅所見即所得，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嘅話呢，係一個木地板嘅設計交標。咁呢度可以作為 BB 房或者話客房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因為每間房兩邊嘅臥室佢係對流嘅，可以見到。咁呢度係長者房啦，因為黐住個長露台。咁頭先講到啦，其實嘅話，如果係錦繡國際花城。呢度無非都係本地人，有冇人買嚟自己住，有冇人買嚟即係讀書養老，咁啊港澳人就買嚟養老度假為主嘅啦。咁佢嘅外部嘅環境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坦洲嚟講呢次咁嘅超級大盤啦，咁有分咁湖景同埋人，有分咁園林設計係比較少嘅。咁錦繡嘅話可以喺話係 Top 1或者 Top 2嘅啦。你見到呢個主人房嘅頭間衣帽間嘅話呢，都設計得比較正有條啦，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嘅話呢，即係啲女業主啦，會好中意啲咁嘅衣帽間嘅設計，一排對立咁。然之後呢，其實你閂埋嘅話，佢又可以即係做翻一個門喎，即係唔使話洗手間嗰邊對沖住個床咁。呢個設計我都特別中意嘅，係啦。OK。咁講緊呢個單位呢，佢大概如果依家做緊活動，我睇下先啊，幫各位最新嘅特價單位，講緊係10棟嘅14樓啦。有啲廣告朋友可能會介意呢啲 number， 呢啲見仁見智啦，因為唔係每個人都好 care 嘅。但係佢個價錢呢就好抵，佢就11600，仲有折扣嘅。折完 total 總價134萬咁上下，咁做低首期呢個嘅話，大概就係5到6萬咁上下嘅嚇。咁佢見到嘅頭先啦，呢個如果係呢個戶型啦，115平方，如果係唔介意即係預算提高少少嘅 friend 咧，咁呢個首期就俾多少少，都係1-2萬，首期月供爭唔到幾多，但係嗰個景觀個 view 就靚好多。咁呢啲就適合嗰啲想買嚟探嘅，又有翻啲 view 㗎，一家4口啊，3、4口咁樣啦，住啲大 house，因為呢樓滿打滿算計落嚟都成1200尺咁上下啦。咁你計嗰啲90%嘅實用率嘅話咧，其實都去到1000尺嘅實用，都比較實用嘅。OK， 咁講緊呢個單位嘅話咧，就有興趣就另外同我拎資料啦。我哋去睇下錦繡目前在售最大嗰個1400尺，即係135方個戶型先。依家嚟到我哋135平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如果睇完我哋89同埋115都唔啱嘅 friend 咧，一定要翻啲聽大嘅朋友。呢個135方你一定要睇落去啦，去睇下我呢個環境啦。咁嘅話呢，大時就直接可以望到呢個環境嘅啦，即係湖景嘅啦，8棟可以直接展示到嘅。呢個係135方，佢直接就係4房，即係唔係話3加1房或者2加1房，直接係4房。呢度嘅話呢，循例都係見到嘅所見即所得啦，因為面積大啲，所以見到嘅嘢都係送會多啲啦。呢度嘅話就唔係陽光房啦，直接就係交樓係一間房嚟嘅，咁都係複合木地板啦，見到嘅都係所見即所得嚟嘅。間房呢都可以望到湖景，仲大啲添啊！咁頭先講到啦，嗱呢度嘅話會闊好多。如果睇完115平方呢，都係唔啱嘅 friend 呢，呢個135嘅廳嘅話，佢係去到4.5米咁上下噶啦，而且係南北通嘅，即係呢度係啱啲中意大客廳嘅朋友，大客廳、大飯廳，然之後加之埋又係南北通透啦，南北通透，採光更加之靚仔。可以見下呢個生活露台。見到嘅話呢個生活露台都比一般嘅露台闊啲啊，比89平方嗰個景觀露台差唔多大啊。咁然之後嘅話呢，廚房亦都可以展示下，呢個廚房比115嗰個都大咗唔少嘅。咁見到嘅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啦。咁呢度135比方115，其實都係多咗20個方啫，即係你總價都係多10嚟萬。首期呢做低首期嘅 friend 呢，其實首期係多唔到幾多嘅，都係8-9萬咁上下，月供都係多幾百蚊。相當於各位朋友喺香港
探過早茶嘅月光啦，差唔多。咁呢個景觀露台更加之大氣啊，接近成10米嘅啦。然之後呢，可以見到鏡頭前嘅嗰邊係11、12棟冇咩貨噶啦，中間呢棟呢係10棟，咁嘅話呢嗰度就賣緊係8棟噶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呢條拱橋呢，佢就喺下邊，而家引流過去，下邊嗰度有啲挖掘機喺度挖緊啲坑嘅啦。咁到時就呢個成個湖係貫通埋嘅啦，都係活水嚟嘅，亦都係可以見到湖景嘅嚇。OK， 咁呢度呢就係135平方，中意大廳嘅朋友呢唔可以即係千祈唔好 miss 咗呢個戶型大時啊。咁呢度見到嘅亦都係一樣嘅交樓標準啦，呢方面就唔多做介紹啦。咁呢度嘅話，長者房亦都係望埋呢個露台嘅啦，佢係南北通，兩邊採光都市正嘅。呢度嘅話呢，就飄窗台冇 book 咗佢，大時交標都有埋嘅啊，可以喺度飲下咖啡啊、曬下陽光啊，都係好寫意嘅一件事。主人房嘅話呢，係會比另外兩個戶型，即係1日5嗰個呢會大咗好多嘅。呢個套房你都可以展示下。成個衣帽間呢一排並排過去，咁洗手間呢都闊落咗唔少嘅，係啦，可以見到展示到嘅。咁呢度嘅話，主人房第時亦都係見到呢個湖景嘅景觀嘅。咁講緊我哋呢個單位呢，135平方啦，接近成1500尺啦，佢做到4房，完全傳統嘅4房嚇。咁然之後呢，首期大概都係10萬咁上下。跟住呢，依家有個特價燈，我哋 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最新嘅復活節專場150萬頂樓嚟嘅，32樓係頂樓。有啲 friend 就唔介意啦，有啲 friend 就中意頂樓，因為每個人經歷唔同啊嘛。有啲人就覺得頂樓唔會俾人嘈住啦，有啲人就覺得頂樓會驚漏水啦，或者滲水太熱啦。當然呢啲依家起樓啲技術都好先進嘅啦。咁無外乎呢睇呢個價錢夠唔夠吸引嘅啫。咁如果呢中意頂樓，然之後又中意呢個大客廳 design 嘅朋友呢，呢個戶型可以揾我攞即係更詳細嘅資料 ，4拼嗰啲啦。呢個價錢偷得話你哋知，仲有得磨嘅，係啦。OK， 咁介紹咗我哋89方啦、1日5啦同埋135啦，呢3個戶型目前就係即係國際花城最售緊嘅就係8棟同埋10棟啦，其他108嗰啲就冇咩貨嘅啦。咁嘅話呢，如果有更多 friend 有興趣就歡迎同我攞即係具體嘅價錢。咁嘅話呢，持續 follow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有任何需要睇樓，隨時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，或者呢可以 call 翻我。我哋都有專車喺香港免費接送上嚟睇樓嘅，每日都有5個免費嘅 quota。係啦，今期就唔多做介紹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